喂，大家好啊！又嚟到夢寐 Up 啊！今次係我 Rachel，唐豆，咁咧，我哋今次咧都會進行一個簡單嘅環節，快問快答先嘅。好，係啦。咁我哋首先第一條問題啦，就係想問下點解你對襪會成日都係穿窿嘅？哇幾好，喂有啲質素，嗱呢啲有睇開嘅，都有睇㗎。 OK 呢個問題係 Rachel 提出㗎。OK 可以。咁咧，首先咧，拍 call 咧係一個相對用腳主導啲嘅運動嚟嘅，着地係好緊要嘅。咁咧，同大家分享冷知識就係拍 call 咧落地有時會打煙皮咧，係一定要前腳掌落地嘅。前腳掌落地卸力啊，咁咧腳踭落地，我哋稱之為慢性自殺啊！有人教我，因為佢咧會食落膝頭哥啊，跟住食上其他器官嘅。跟住前腳掌落，你下前腳掌落，咁啲腳趾咪頂向前，咁啲襪咪全部穿晒窿咯。好，講完。原來咁專業嘅呢首先大前提係你冇錢換襪先會咁樣嘅。襪嘅贊助，我哋要襪嘅贊助。都真係成櫃都係穿嘅。咁講法係啊係。我係唔介意嘅，嗱你自己你睇下做唔做到俾我啊？望誒，喂，都係穿㗎。呢對襪好明顯係交換咗腳着㗎。知咩事？我唔敢握手，我掂咗襪，真係認到位啊。OK， 另外一邊唔睇啊，邊個都係穿㗎啦。你覺得自己冬季定係夏季比較吸引啲？你講外觀定我自己中意先？吸引應該係講外觀喎。嗱，我主觀中意夏季嘅，因為我運動我唔使熱身咁耐喎。但係你講咁靚一定係冬季㗎啦。因為冬季多 layer。係啊！有跟開啊！好啊！你搶晒我啲講。得，唔緊要，做翻俾你，係。我哋 Rachel 問多次，係。你問，由頭問翻落去啊！有一次。成條嚟一次。唔啱嚟而家呢個 timing。唔係嘅，冬季係多啲 layer，咁啲女都中意多啲 layer，咁所以我 expect 冬季係型啲嘅。至少我話咧夏季我係唔會着長褲先啦。咁但係我聽聞係着短褲係好扣分㗎嘛，係咪啊？唔係話 OK， 即係夏季都可以好 charm 㗎咯。都係㗎，即係有 muscle 咪得咯。啊。喂，係得，俾佢上個風頭先。你問。唔係，你覺得你自己靚仔啲定係阿 Rick 靚仔啲？喂，你都咁直，你我有傷害性啦。呢個冇得揀，我覺得真係唐咗靚仔啲。唔係呢個佢嘅答案啫。我諗深層都我答案都係咁嘅，都係咁嘅，一定KOL 一定係自信㗎啦。但係你都唔差喎，爭你少少。係啊，我追緊㗎啦，我追緊你咯。我追緊你嗰個 layer 咯。你加油啊！你加油啊！好努力。你有幾多 layer？你可唔可以數下？我就係唔夠唔 layer。係你企起身 show 俾啲觀眾睇，你企起身啫。轉一個圈。我頭先話佢着到好似送殯咁樣啊！你哋似唔似啊？家屬謝禮先。門口爭封個心口爭封利是嗰啲啊！執佢啲銀仔。係嗰啲1蚊。OK，繼續。第一次 first day 啦，或者之後嗰啲拍拖，你覺得 AA 制定唔 AA 制比較好少少？我通常係貴嗰啲就我請嘅，即係嗰啲糖水啊或者嘢飲嗰啲就佢請嘅。我自己通常內心係會想咁樣咯。普遍都真係會發生嘅呢件事。咁你都爭咗佢俾咗貴咗餐啦，咁之後糖水咪佢俾。我覺得呢個幾好。你咧？如果我覺得你講得好啱。好嘅，有道理。撐咗先。嗱，跟到啦，開始跟到啦。我真係追緊㗎，我真係努力追緊佢嗰個偶像嚟嘅。佢個 layer。好，咁都會想問埋啦。如果你揀冇拍拖定係冇女朋友？哇！又呢個問題，我中過幾次伏啦已經。真係啊！我中過幾次伏啦。都係打翻有即係好啲啊嘛。我係啲女性問你嘅。唔係啊，真係都係一樣咁樣噶 podcast 啊訪問咁樣。真係好簡單啫。都食埋字添嘛，仲話咩？拍拖同拍拖你揀邊樣？你只可以有一樣。轉翻個答案先。之前啲答案，都依家都仲未有女朋友。都幾肯定係
運動㗎啦，運動㗎啦，冇得走㗎啦，係啊，表女如一，係。好犀利。唔係即係唔係我啲片全部話要女㗎，我啲片全部話要女㗎，唔係即係我只係話一個51，一個49啦，咁樣啦，係啦，女好都好緊要嘅。專一啦，其實都係專一都係表現。唔係因為我覺得咧，我個價值觀係咁樣嘅，咁你兩個個體嚟㗎嘛，你唔可以完全係你所有㗎嘛，咁你一定兩個都有啲夢想或者中意嘅，咁你互相支持嗰個先係適合嘅另一半嘛。咁我都要有嘢俾你支持先得㗎嘛。如果我成日廢柴咁行埋嚟，可能我攞咗好多錢啦，但我冇乜夢想嘅，你同我一齊你都覺得好悶蛋啊。咁你一定覺得係有啲嘢 charm 嘅。我希望我嘅另一半係覺得我玩拍拖係 charm。即係有一種上進心。真係學到好多，我下次識答喎。計劃嚟啊，計劃嚟啊。下次真係識答喎。咁我哋就入正題嘅咯喎。咁今日咧其實都主要係會想問翻多啲關於你作為一個網絡紅人啦，或者主搞 YouTube 啊、IG 啊，你其實主要個方向或者你對自己嘅定位係點嚟嘅？其實冇乜定位嘅，係頭先我都有諗過，我都估都會問，即係就我嘅定位就係當觀眾係我嘅好朋友，係即係咁你想俾啲咩好朋友睇咁你？其實唔難察覺嘅，我嘅形象係好多自嘲啊，或者好多我所謂鳩噏啲咁樣啦。其實係好日常嘅，但係我覺得同 friend 係應該咁樣噶嘛。即係所以我係好怕去講一啲大道理啊、派知識啊咁樣，即係除非即係運動範疇咁冇得講啦，嗰個教練嘅 account 啦。但係即係咁我 expect friend 梗係中意聽我自嘲啊，聽我即係鳩噏下近排有咩發生，我做真係好日常㗎呀。咁但係我最近有一個想改變嘅方案嘅。其實我係想同 social media 遠少少嘅，因為我觀察到咋，我冇點名啦，我觀察到某啲 KOL 係真係乜 Q 都擺上網嘅，而我覺得佢已經係去到重疊到係，佢為咗要有嗰個話題同效果，所以佢先經歷嗰啲嘢，佢唔係經歷咗嗰啲嘢，所以先拍上網，咁就有啲因果倒轉。而我覺得我咁巧嗰日發生我咪影咯，咁巧見到佢條癲佬喺後巷屙尿，就係咁講啫。咁啊呢個舉例，sorry，冇呢個例子有啲偏嘅，即係我舉例就可能嗰日見到啲趣事嘅，有個傻閪喺街唱歌嘅，而我 set 個 BGM 落係同佢嗰個節奏一樣，咁我覺得搞笑咪影低佢咯。但你話會唔會特登為咗要有嘢擺喺節目度去發生件事，我盡量就唔想嘅。係，所以嗰啲拍嗰啲咩短劇嗰啲我係麻麻地嘅，拍 vlog 我就好 OK 啦，因為嗰啲我嗰日都預咗做咁，拍埋俾你睇咯。但我話唔想重疊得咁多就係，我發現真係搭得好近嘅話，會好似真係冇咗自己有啲位會，即係你好驚放低咗個鏡頭就冇 energy 啊！我會話係啊，咁而我都好 firm 一樣嘢啦，即係你哋可能當我係 KOL 啦，或者有啲人就會問我揾到幾多錢啦，好 firm 答大家啊！我 KOL 每個月平均月入咧係近乎0嘅。係啊，我唔會依賴呢樣嘢揾錢，因為我覺得揾錢都會令我內容變咗㗎啦。咁我 expect 我係咁 up 嘅，咁你哋中意睇㗎啦，我都幾肯定你中意睇㗎啦，先睇㗎嘛。咁我係唔介意嘅，咁我自己有其他方法有收入來源，我就唔會問觀眾攞錢，或者叫唔會因為你哋而改變我原本想拍嘅嘢。咁呢個可能就係我嘅定位咯。係啊，好似好 real 啊 view 好啊 view。邊個冇得就冇錢咯，係嘅。好，繼續。跟住咁因為我見你其實之前啦，你係有玩創力工房啊嘛，依家。其實你再之前好似4年前都有一個 channel 叫做王朝㗎嘛。呢個算唔算黑歷史啊？唔係，梗係唔係啦。嗱，你點樣分一個粉絲夠唔夠了解我咧？佢講重力工房咧，大概了解我60成㗎嘛。佢講王朝咧就近乎90成㗎啦。即係王朝個產量唔係好高嘅啫，但係質量係好高嘅。王朝其實係咩嚟？王朝就係我成班中學同學，咁但係中學同學個陪伴嘅時間一定係耐過拍 call 嗰班嘅，係啦，咁就即係form 1到依家咁樣啦，嗰班好好玩嘅朋友啦，咁又陪我影相，陪我癲咁樣。其實我有少少覺得我都有半個 leader 嘅位置嘅，個意思就係其實好多癲嘅嘢都真係要我去行，佢哋先陪我癲嘅，係啊。咁但係嗰啲嘢我會覺得嗰個多巴胺嘅純粹，比起運動更加純粹，就係專車哥諗到鳩嘢就去玩啊！咩皇朝戰車啊，咁啊攞塊嘢落去草地度就上啦，冇玩諗咁多啦，就嚟啦咁樣，嗰種開心好純粹嘅。跟住你原本想問咩㗎？唔記得咗咧，講得開心得滯。原本想問，即係創力工房到之前王朝啦，係啦。咁到底係點樣演變翻嚟嘅咧？哦，
其實就都不是演變嘅，因為呢兩組人都已經係我最 friend 嗰兩班人嚟㗎啦，就只係一邊係中學，一邊就係運動咁樣嘅啫，咁就兩嚿嘢嚟嘅。咁但係已經係個 friend 嘅程度就係我上庭佢哋大家都會一齊嚟睇我咁樣咯，係就係咁樣。可唔可以問多少少啦？因為可能作為你嘅粉絲啦，可能由王朝追到依家咁樣啦，係都會想知道點解嗰陣時王朝會即係產量高質，而係就量產就低量產咁樣咧？我諗一諗先。其實我覺得攻防同王朝個產量都係低咗嘅，而直接啲講就係大家都揾到一個事業上嘅方向，即係好直接嘅。人哋翻 full time 你都唔會咁得閒陪你咁玩㗎啦。但係佢更加難能可貴嘅，我覺得如果肯玩嘅，即係對上一次走去城門水塘咁一齊滑草咁樣，其實大家翻晒工㗎啦嘛，你唔 expect 會有啲咁嘅嘢發生㗎嘛，係正嘅。跟住 even 依家攻防都好，有啲人係可能去咗特技演員，有啲人做咗教練，其實都少咗時間去拍嗰嘢嘅。咁但係我會話呢兩嚿嘢從來冇消失過咯。我眼中佢唔係一個 channel，佢眼中係一個朋友圈咁樣咯。係純粹係有片咪拍咯，冇片你就出嚟食飯咁都係嗰班人㗎啦。講真，咁樣。你咁多經歷咧，你會唔會咧想即係可能出書？多咗啦，多咗啦，即係出寫啲人叫我出寫真啊嘛，我話仆街。OnlyFans 啊，得男人睇㗎啦，我覺得。即係唔係即係我會覺得咧你呢個問題幾好嘅。我雖然冇咁即係好似以前呢啲屎人咁想答我啊，或者整一本著作啦，但其實對於我嚟講，我會期望就係我到最後我 IG 望翻嚟就係一本好靚嘅我嘅自傳咁樣就係，你睇翻就係唐九就做咗咁乸多嘢啦。咁你啦，即係我驕傲啲講話，你有冇 KOL 玩過啲咁嘅嘢啊？香港嚟計又好似真係冇嘅，咁我就已經係好心滿意足㗎啦，咁樣咯，係啊。咁呢個原因係咪就係你想留喺香港？即係你有冇諗過，即係可能去其他國家反而可以玩得更加癲，或者係變得更加好？有好多人同我講過嘅，因為我玩嘅嘢喺亞洲社會係比較保守啲啦睇法，但係實質有兩個原因嘅。第一，其實我英文好差，適應能力唔係真係咁強嘅，我好少去旅行嘅呢個 firm。但係另外就係其實我係有少少，我都有少混咗自己喺同溫層啊。個意思就係咩咧？我冇跳出框框，就係我覺得我呢個存在喺香港係好特別嘅。我覺得咋咁？但係其實跳去外國嘅癲過我嘅大有人在㗎嘛。咁即係我去到外國要更加癲㗎咯。咁一嚟我適應能力低，二嚟就係去到喺一個陌生嘅地方，我好難可以去到咁癲嘅個情況。咁所以香港嘅我有好多情況就一定係膨脹啲，就好難一瞬間走去第二度咁樣咯。但係你問我有冇諗過去其他國家刷一啲記錄係擺翻上網唔會違規咧？係有嘅。咁但係長期喺外國生活就應該冇啦咁樣咯。係。如果依家創立工房啦，其實你當初去成立或者設定嘅時候咧，有冇話咩目標想自己去達到，或者想做到香港第一 channel， 即係拍 call 上面嘅channel 第一人？其實我哋個隊長係有諗到咁遠嘅，即係最起碼係有個我覺得都幾難發生到嘅。佢想用 YouTube 揾食，呢個我覺得幾難發生，因為我初期都好認定就係拍 call 真係唔係主流，而有個更加重點嘅問題就係大家都有自己嘢做，其實唔係真係玩嗰陣梗係好好玩啦，但係你 fix 死咗一啲 schedule 去做，好似而家咁大規模咁拍嘢，咁其實咁自由嘅人啊，拍 call 呢班其實好難真係咩嘅，有得揀練嘢定拍嘢，大家都一定係揀前者咁樣咯嚇。即係佢哋有講過拍嘢即係練嘢拍埋得唔得啊？其實好零碎嘅，會睇翻效果唔係真係觀眾想睇嘅東西咯嚇。咁但係你問我呢個我係唔同嘅，有少少即係我好似抬高自己，因為我好似同佢哋係有啲分別，就我好中意對住鏡頭鳩噏嘅，對住鏡頭鳩噏，咁我覺得咁有時我練嘢我自己拍自己我可以好方便啫，但你就成班人你自己知㗎啦，係一隊 crew 同我自己一個 KOL 其實係兩回事嚟㗎嘛，咁所以我咪自己叫做 social media 上我自己教自己咁樣。又唔使約出嚟。係啊，即係你嗰日諗到咩？你朝早起身，你早啲起身自己搞咗佢得㗎。一隊 crew 你夾幾日都夾唔到㗎。係啊，咁樣咯。咁如果即係你哋即係當初都有設立呢個目標啦，而家即係都未必話好完成到。係啊。咁你哋其實內籠大家有冇一啲新嘅諗法或者？我已經叫做係畫咗畫㗎啦。畫咗畫嘅意思係咩？唔係有關係啊，即係對呢個諗法畫咗畫就係接受現況就係咩咧？
就係其實就係一班一齊夾租個 studio，得閒翻嚟打邊爐食嘢，得閒翻嚟打撲克，然後最重要係得閒翻嚟做 gym 嘅一班人嚟嘅。咁但係大部分時間其實就係咩咧？就係一個禮拜出去練一次嘢嘅一班兄弟咁樣咯。但係都真係幾 friend 嘅，玩咁耐。大家都 enjoy 咗呢件事。係啊，同王朝係一樣。咁會唔會諗住 cross over 王朝咧？唔得㗎，喺王朝嗰班收皮啊！王朝好縮㗎，王朝嗰班咧係真係成班中同暗馬底嗱，我話你聽咁樣啦，我比例就係咁樣嘅。重力攻防咧，除咗我，全部都有女。重力攻防除咗我，全部都有女。王朝咧係得一個人，其他全部都冇女。咁樣嘅個百分比係咁樣，你大概計到數就係王朝係一班都幾接啊。總之就係我哋係啊呢班就玩啦，出到去其實就戴住耳機嘅，耷低頭嗰個狀態嚟嘅。咁所以王朝嗰個社交能力係低啲嘅，我覺得咁樣咯，係啦。OK。冇得 cross over。唔係啊，上庭嗰陣就一齊攬下咁樣咯，係咯咁樣咯。係。因為都想問多啲啦，咁你既然都講到話你上庭啦，係。你認為你同劉馬車啦，佢作為一個監獄系嘅 KOL 啦，今朝先拉咗，好繼續。係，你覺得你同佢最大嘅分別，即係俾人哋感覺喺邊度？我屌！其實我心裏面係想講冇乜共通點嘅，所以我但係你要我講，咁我都係咁以 Lisa 啦。其實即係有好多人就定義咗唐狗呢個係有啲白卡嘅 character 啦，但係其實我自己就係諗，因為我癲嘅位其實都係一啲係體能上限嘅嘢，甚至乎咧你眼中可能有啲即係誇張到覺得係玩命嘅東西啦。咁實質佢哋唔係玩命嘛，佢哋玩緊人哋喎。係啦，咁所以我方面就係我未必話佢哋全部嘢都錯嘅，只係我定義我嘅癲就係唔滋擾到人就 OK 啦。咁樣即係你可以喺道德上審判我話覺得我呢件事係對唔住屋企人，對唔住乜，但係最少我自己知我真係冇騷擾人嘅情況下發生咁樣。咁至於劉馬車就我揾到共通點㗎，劉馬車體能係好好嘅，其實我想講你可以留意下，有啲細節位睇到嘅，係啊，佢嗰條片咧佢 tag 咗我，跟住係啊，我話唐狗得閒拍條片，跟住我玩拍拖咁樣嘅，佢原地合腳跳過一個欄杆。跳過啊，唔係跳上，跳過。我係冇咁啊冇。佢跳過完，佢翻轉頭再跳多次啊，好似人哋考消防咁樣。而我話咧，正常人係冇可能跳得過嗰個欄杆嘅，我體能。即係佢一定係個 hip 有翻咁上下鬆啊，大腿有翻咁上下勁啊。我話咧，以我觀察劉馬啲體能係唔差，咁但係實質個人為人係點我就唔知啦，我冇接觸過唔知，所以係咁樣啦，係啦。係咪仲有嘢要問100卡呢個位度？冇啦，都差唔多㗎啦。係啦，主要係呢度可能係。會，因為都 juicy 啲啊呢個位，唔係 juicy，因為好似感覺上，即係出邊啲感覺上啦，都好似比較多人會感覺，即係容易歸類埋同一類嘅 KOL 咁樣。你自己覺得會唔會咧？咁現況上睇又有嘅，但我幾開心啊！通常呢啲位咧係會有人出嚟幫我講嘢嘅，我自己講冇說服力㗎嘛，講真。嗰啲即係通常會話屌完全唔同啦，兩範嘅一個玩運動，一個係即係有啲滋擾社會咁樣。咁有時即係我都會值得開心翻少少啦咁樣。但係我覺得正常真係有跟開有睇開我嘅，我諗都分到啩。係啊，最易撈亂咁樣唐狗同勇狗嘛係嘛？都有個狗字啦咁樣啦。咁但係即係我記得因為我有認識過係唯一係應該得勇狗呢個人嘅，因為最早期係喺疫情嗰陣嘅，我照講啦。疫情嗰陣，因為即係我同佢都好明顯見到兩個對社會一啲疫情嘅措施都係好唔滿意嘅，因而又有認識過嘅。咁但係到疫情完咯，疫情完咗之後咧，咁我繼續做翻自己嘢啦。咁對面一定係有啲即係我覺得走火嘅狀態，我覺得係唔 buy 㗎啦。即係佢係因為疫情完咗，佢要繼續揾啲刷存在感嘅東西，我覺得又好似有啲揦過喎。咁我就即係叫行翻遠少少咁樣咯。係啊，我都唔介意佢知，我都有同佢講。咁但係咧，佢有佢發揮啦呢啲，係啊咁。我即係除咗運動，有冇啲即係最多係搞笑咯。但係即係自己有條界線嘅，咁你搞到人一定係唔好㗎啦呢啲位。有啲嘔包嘅呢啲位我都。咁而係你依家一直咁樣去拍片啦，去無論係講你日常嘅生活啦，甚至乎係講拍拖啲嘢啦。其實你最主要嘅目的係想做啲咩？即係你係想宣揚啲好啲嘅信息。但係其實你都係想俾多啲人認識到你。後者咯，我覺得。即係我唔，
其實我都唔係，我唔想諗到偉大嘅嗰啲咩要用咩信息影響人，好有正能量嗰，我其實唔中意嗰啲。即係你喺我身裏面感受到，當然我覺得正啦，我雙贏啦。但係其實我係自私嘅，其實我都真係想人記得我嘅啫。咁但係你問我係咪嗰種即係好追流量啊 follow 啊？我覺得唔係嘅。我目標係咩？就我冇咗 IG 你都記得我，嗰個叫成功咁樣。我最近有一個覺悟就係流量同埋名氣係短暫嘅，記錄同記憶點先係持久嘅咯。咁即係我嘅嘢，如果我拍好多嘢好多流量，但係你真係冇記憶點嘅，純粹真係可能一個露身材嘅人先算啦。我假設有啲 KOL 咁，你淨係記得佢上圍幾多嘅，咁呢個其實可能就係一個短暫上嘅流量。記憶點係你真係會記得呢個人做過啲咩，係好有代表性嘅，好有 character 嘅東西。咁再講深啲，就可能係一啲個人記錄嘅，我會想有呢一啲嘢係可以叫做宏大啲，諗到啲名流千史嘅感覺咯。咁樣係啊，最好係咁樣啦。名氣係攞人吊住個溫度嘅啫。咁吊到我需要你見到我嗰刻做啲大嘢嘅時候咧，咁你噏到我個名我就好滿足㗎啦。咁樣咯，呢個就係我嘅夢想。即係你嘅目的係唔係為咗可能教化世人啊嘛？定係即係可能唔係賣廣告啦，又唔係即係可能招學生咁樣。唔係，我覺得教班係一個我開心嘅嘢嚟嘅，但係我覺得我即運動員同教練嘅話，我排頭啲，我會排咗運動員先。如果我用運動員嘅角度，我真係想人記得我做過啲咩。但係教練好明顯係我除咗運動員之後，我最開心嘅嘢，同所有公眾比都一定贏嘅，所以我揀咗去做我而家主要工作咁解咯。係啊，同埋都係嗰句教班，你真係好似見到一班人行緊你以前條路，你好開心咁培養翻佢中意你以前中意嘅嘢嗰種感覺，好難得咯。咁樣係啊。即係我想講多啲，即係我自己都會有啲心想講多啲啦，就係因為我覺得要諗緊教人嘅話咧，其實都需要幾大嘅責任㗎喎。係啊，係啊，講重點。因為我認知入邊嘅教人啦，即係如果論古代或者甚至乎現代嚟講啦，即係作為老師嚟講，其實都要有一翻一定嘅資格啊，甚至乎佢個人都要有一定翻嘅修養啊。如果唔係嘅話，你教嗰個人嘅話咧，其實你係好容易帶彎佢㗎。係啦，我幾中意呢個冇轉彎抹角。好多人問就係、喂，你又話你教班，你 IG 係 po 晒危險嘢出嚟，咁點先？其實我係預咗啲學生知我係咩人嘅，所以一定係大人係比較多嘅，大人係諗清楚㗎嘛。但係你話俾個仔嚟上就好似問啲咯，唐狗咁樣。我坐喺隔離睇住你教。有個家長有嘅，有俾小朋友嚟上嘅，但係佢都即上過幾堂咪放心咯。冇睇過啲一定係有啲疑慮嘅。咁但係我嘅睇法就係我教班真係安全上我一定有責任，我唔會叫你行到好似因為我教練同即係應該講自己練嘅運動員同學生係有啲分別嘅。自己練嘅運動員就係我經歷過一啲嘢啊嘛，我有錯過噶嘛其實。咁而我係要盡量令到佢 miss 咗我錯嗰堆嘢，行到盡量減低佢有機會犯錯或者受傷嘅機率。咁呢堆嘢我有責任要提佢噶嘛。如果唔係佢唔使揾教練啦，佢出去自己摸都得啦。咁就係我令佢行少啲冤枉路，去達至一個佢滿足到運動員嘅水平，我覺得係咁樣嘅，係啦。咁所以你問我係有堆舊嘅，有堆黑歷史嘅，我唔抹㗎啦。講真，抹乜鬼啫？你都係識我個人，你接受我呢個人，你先係上堂嘅啫。嚇，我認啊，我抹咗啲黑歷史可能會多啲學生嘅，但係冇必要啦。你上網打全名，你都睇到啲嘢㗎啦。嚇，咁唔抹啦，係唔嘥時間啦。我又另外 IG po 翻啲正能量多啲嘅嘢，你接受到就嚟啦，咁樣咯，就係咁樣。係啊，同埋我覺得雙向嘅，我係有啲即係叫做壞啲嘅形象，壞的咁樣。咁實質我可能我冇調翻轉諗，我冇依家呢個名氣，有可能真係冇咁多學生嘅，係啊。咁我壞的裏面都呈現到我有實力嘅，咁就你決定嚟唔嚟上啦。我教嗰陣就一定唔係壞的㗎啦，咁樣咯，純粹就係咁樣咯。即係我想再問多啲人，有冇啲學生咧一嚟到就話阿 Sir，我由24樓跳落去？乜有啊！我想講粗口啫。咪即係咁樣嘅，嗰啲一嚟就話第一堂上打我空翻嗰啲啊，有㗎。即係我唔會 ban 死佢嘅，即係我會話咁唔緊要，你嚟上一堂先，我睇下你個體能去到邊度先好唔好？或者即係我都要知你身體協調係點㗎嘛。即係我好中意一句嘢啊，我老豆同我講㗎。即係我可能我個例子係咁啦，24層樓我擒過啦。你第一堂嚟擒咗我玩咗10幾年就擒嘅嘢，咁我依家唔使企喺度啦。咁你一堂就想做嗰個10幾年嘅嘢，你會唔會自私咗啲啊？我係 buy 嘅。咁我練嚟做咩啊？
係啊，咁所以你嗰啲一堂就想到位嗰啲咧，我覺得打卡係 OK 嘅。我都承認，始終我都係 social media 長大啦，我都係中意一啲打卡嘢。我會搞啲體能低體能要求嘅動作，但係又打到卡，我會教嘅。咁但係實質教到真係上到好耐，仲上緊我堂嘅人就知，我其實真係會針翻啲體能要求咯。係啊，咁樣咯，係啊。咁到差唔多最後啦，你其實對於即係唔係，等陣睇，你題都係你問，你俾題佢問下咁啦。我唔知問咩。係啊，俾啲曝光佢先啦。你咁靚女冇理由唔俾你問嘅，講真我覺得，仲有一題一定係俾你問嘅。唔係，我想問。係。你對同路人咧有啲咩寄語？嗱，喂，同路人係運動定係 KOL 先？兩個都可以啊。同路人，哇！或者分別上面啦，分別有咩？我覺得運動唔使多講㗎啦，我覺得玩得拍拖人係好清晰自己做緊咩，因為咧即係我唔係話其他人唔清晰啊，唔係話其他人唔清晰，但係以我觀察，因為拍拖真係好少人嘅啫喺香港，咁我睇到嘅人喺一個咁自由嘅運動裏面，其實大家已經對自己係好自律咯，冇教練嘅情況下能夠玩到咁，其實我覺得香港算係咁啊，因為唔係好鼓勵咁破格嘅運動，我覺得同路人第一名嘅，我 power of 香港個拍拖圈嘅，但係咧係啦。玩嘅繼續玩啦，冇即係越嚟越少人啊！講真，唔好走啦，係啦。咁但係你講KOL 嘅話咧，我諗下先。其實我唔係好想叫係同路人嘅，因為好多條路都好唔同。而我反而中意個生態係大家都唔同路嘅。咁如果好多都好撞樣嘅條路好似嘅，咁你都覺得佢冇咁特別㗎嘛？都真係幾多撞樣。O.K. 唔開名㗎啦，唔開名㗎啦，係，但係都係啦，梗有啲係好相近咁樣啦，係啊，咁但係我覺得我眼中嘅 KOL 係，哇！呢個真係我諗先，我眼中 KOL 係你要喺一個專項裏面係有少少代表性，或者人哋諗起嗰樣嘢會諗起你嗰個叫 KOL 啦。咁但係如果你真係好生活化，都希望裡面有一啲特色係見到係你啦。唔好下下咩都拍咁樣，同埋我係好想同啲 KOL 講，唔好將自己生活同 social media 重疊得咁緊要。係啊，你諗咗自己先啊，係啊，我明流量好正，過兩日冇㗎啦，過兩日冇你會點啊？你會繼續重複呢件事。咁你諗下，你想唔想咁重複咁做一件冇咗自己嘅事咯？咁如果你真係有自己嘢拍，我覺得 OK 嘅。咁但係日日都喺度揾緊嘢拍啊！我要調翻嗰個流量啊！啲 follower 跌緊啊！咁樣嘅狀態咧就好唔自己嘅。咁 social media 都有佢 toxic 嘅位。如果你日日量產啲電子垃圾出嚟嘅，咁你不如諗下自己本身有冇啲 message 真係想講先啦。咁樣係我諗法係咁樣啦。個人認為，講咁講，其實我都好多垃圾喎 IG 係 OK。好啦，咁今日差唔多啦。Thank you 咁多位，多謝唐狗。